咁而家想講一講呢，就係一個 email 嘅設置啦。咁我哋見到呢一個畫面啦，咁呢度有個 email 嗰一行啦。咁我哋亦撳入去個設置個位置啦。咁如果我哋啦有一啲alarm 啊，或者一啲警報啦，想透過呢個 email 去通知自己啦，或者通知個客啦，咁我哋可以去開咗呢個 email 嘅。咁啦，個 SMTP 個符號啦，就係經過呢個 SMTP 個 port 啦。我哋而家係多數係用25嘅。咁睇埋個 SMTP 個 server 啦，咁你自己去申請翻一個 SMTP 嘅 server 啦。咁你可以打翻SMTP server 個資料喺度啦，同埋寄件者嘅地址啦，同埋 password 嘅。咁最下面啦係一個收件人嘅地址嘅email 啦。咁你想邊個收，你就打嗰個人嘅 email 地址喺度啦。咁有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如果你個 SMTP 係用呢個 Gmail 嘅 server 咧，咁咧個 SMTP port 咧可能要去用到呢個465啦。咁 email 咧就係咁樣設定㗎啦。